我咧覺得認清咗個事實咧，就係比較重要嘅。識人咧，對於我嚟講咧係咩咧？我真係唔知係咩，即係言下之意啊！言下之意就係冇嘢係重要嘅，真係冇嘢係重要嘅。識咧，即係食餐飯或者行下街，就係咁樣嘅朋友㗎咋。即係唔係生意上來往嘅朋友啊！即係如果有生意嘅話，所以咧都唔會有同享同樂嘅心情。所以咧，我決定以後咧都可以繼續認真咁咧錄片咧，做返正常嘅嘢。真係嬲爆啊！頭先遇到咗一件令我覺得好傷懷嘅事情，我一直視之為比較老實咧，比較冇乜發表權個權利啊，冇乜發表嗰個權利。個權利係咩咧？即係個口才咧唔係太好嘅人啊，即係以為咧可以同佢哋交心下咧，有啲嘢咧可以幫助下佢。例如話啲樂器啊，可以借俾人用下啊，啲用下咧冇所謂咁樣。俾佢再嚟呢度使用我呢個空間咧，喺度練樂器啊。點知真係令人覺得好傷懷啊！點解會咁啊？唔通我真係去到咁折墮嘅地步？冇辦法啦，只可以自己同自己一個喺度玩啦，所以冇相干嘅。即係自己同自己一個咧，喺呢個年代咧，都可以係好似充滿人嘅氣息咁樣嘅。例如話上網咧可以係YouTube 啦，反正識講嘢又唔怕。其次咧就係 IG 啊。或者係Facebook 啊，寫嘢啊，我都鍾意寫嘢嘅。其實我係想推介咧我自己個Facebook 咧，同埋趣咧，同埋 IG 咧，都推介埋出嚟㗎。所以咧，我係覺得應該嘅，俾多啲人咧了解下你咧，等你冇咁鬱結啊嘛。即係正所謂知音啊嘛，知音世所稀啊嘛，所以呢段説話就講到呢度。嗰啲朋友嘅事情咧，對於我嚟講已經係浮雲，但係咧我係游子意啊，浮雲游子意啊，佢哋係浮雲咧，我係游子意啊，我遠望咧就即可啦，就算數啦，真係唔需要去到咁近嘅距離啊。係好啦，以下咧我就介紹我嘅我嘅趣咧，同埋Facebook。好啦，我將個 cutting 咧整到段片出嚟啊，係咁啦，拜拜。